校長、各位老師、各位同學，大家早晨啊！我係陳樂生老師。大家好，我係許南聰老師。係啊，我哋好高興咧，就代表到訓育組咧，今日咧就同大家有個組會嘅分享喎。咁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就係乜嘢係同理心？咁咧係同呢個紀律咧係有啲咩關係嘅？好似我哋今日會講咩㗎？咁今日主要我哋有3個部分啦。第一個就係乜嘢係同理心咧？而且點解我哋有同理心咧？第二部分就係如果冇啦，究竟我哋會干犯啲咩規矩？同埋第三喺聖經方面咧，又點樣鼓勵我哋咧要有同理心咧？係啦，咁我哋咧不如俾同學仔2秒，唔好啦，5秒時間咧，諗下乜嘢叫做同理心咧？係啦，咁咧我就問咗 POE 嘅，其實因為我都唔係好知道咩同理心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就問咗 POE 究竟係乜嘢同理心？咁其實佢答得幾好嘅喎。熒光幕上面嘅字咧可能太細粒啦，咁但係唔緊要嘅，我將佢放大咗俾大家睇。同理心咧係指咧能夠理解啦，同埋感受別人嘅感情同埋經歷嘅喎。咁咧原來亦都可以站喺別人嘅立場嗰度去感知佢哋嘅感受啦。咁當中咧裡面有認知嘅同理心、情感嘅同理心同埋同情心嘅。咁許 Sir 你明唔明我講咩？我淨係知教咗同學點樣用 POE 咋。咁可能太難明啊！咁不如我哋先去一段片啦。餅乾城堡，咦？奇怪啦，餅乾城堡以前喺度嘅喎，點解要搬走佢呢？唔係呢度，我肯定閃令令小馬莎以前喺呢度噶。啊，發生咩事咧？係啊，我唔知啊，遲啲再翻嚟啦。世界哦，冇啦，毛毛公仔紀念館。我個火箭，等陣，威利同我仲要用緊火箭，佢仲有能源可以用噶，邊個日日開心玩？冇，等我個火箭落堆填區，威利同我仲要登上月球噶。威利唔會唔要我噶。喂，最後一定會冇事嘅，我哋實搞得掂。不過我哋要翻到總部先，究竟火車站喺邊啫？我一早已經安排好個行程。喂，邊個怕知先？毛毛蟲而家嚟接你啦！喂，冰冰，睇下我。哦，玩遊戲啊！你指個火車站方向，然後我哋一齊去嗰度，興唔興奮咧？嚟啦，一齊去火車站啦！好遺憾抌咗你架火箭，呢樣係你最心愛嘅嘢，冇啦，冇啦。阿愁啊，佢會愁上加愁噶。對唔住，係最有紀念價值嘅嘢。你同韋利實有好多歷險噶啦。係，真係好開心噶。有次我哋玩時光旅行嗰日食咗2次早餐。阿愁啊，好犀利啊！韋利實好中意。冇錯，係啊，我哋係好朋友。係啊，好愁啊。我冇事噶啦。好啦，跟我嚟啊！火車站喺呢邊。你點搞掂佢噶？唔知啊，見佢傷心，所以咪聽佢講。喂！睇完條片之後咧，咁啊，許 Sir 你覺得乒乓中意阿樂嘅反應多啲啊，定阿愁嘅反應多啲啊？嗱，我覺得咧，佢應該係比較中意阿愁嘅反應嘅。不過我哋好多人咧，通常都係做咗阿樂嘅角色嘅。究竟點解會咁樣嘅咧？因為咧，其實咧，阿樂嘅角色係點樣啊？我哋唔好諗啲負面嘅嘢啦，我哋即係轉個環境係嘛，我哋嗰啲開心嘢咁就抹咗佢啦，咁樣咯。哦，原來有陣時咧，阿愁咧可以站喺一個本身已經好愁嘅人隔離咧，去感知佢嘅情感啊。咁所以咧，等佢可以同佢一齊行呢一段路咯。咁啊，阿愁做到一個動作咧，就係佢陪伴住阿乒乓嘅唔開心。咁所以乒乓先至可以咁快咧就，我冇嘢啦，可以繼續向前行咯。都係可能太難明、太抽象嘅話咧，咁我哋有個真實嘅短片咧，都係俾大家睇下嘅。
急嗎？敢投胎哦。播完短片之後，許 Sir 你覺得佢哋當中有啲乜嘢面對緊啲咩困難呢？我睇完都有啲感觸啊。咁啊，先講一講嗰個嘅哥哥啦，咁樣咁個哥哥咧，我哋喺片裏邊咧好明顯見到咧，佢有啲身體嘅缺陷嘅喎，以至到咧可能佢喺普通進食啦都有啲困難嘅。兼住兩位嘅婆婆啦，其實我哋都會喺片裏邊見到咧，佢係行動唔係好方便嘅，都行得比較慢啊。佢每次過馬路咧都會好焦急，希望可以咧站喺馬路嘅最前端，咁啊可以喺嗰個馬路響燈嘅時候咧，盡快咁樣去完成佢過馬路呢個動作。咁似乎咧，我哋其實見到有好多佢哋有好多唔同嘅需要，我哋點樣用同理心去看待佢哋呢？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哋都需要去包容有唔同嘅同學啦或者人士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其中一個有同理心嘅表現啦。許 Sir，我哋仲有啲咩可以做呢？其實除咗包容之外啦，其實我哋接納都好重要嘅。我哋要明白到咧，每個人咧都係一個獨立個體，每個人都有唔同嘅個性啦，唔同嘅即係情況啦。我哋要嘗試去接納對方，佢有唔同嘅情況發生，而且咧要有耐心咯，係啦。咁應該仲有一個咧，我哋都想講咧，就係我哋唔可以 judge 人，我哋嘅論斷人啦。因為其實我哋好多時咧就都唔知道成個故事嘅即係全面，成個故事係點樣樣，我哋唔夠全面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唔應該咧係單靠我哋所見到嘅嗰一面咧，就走去論斷去攞一個判斷，究竟邊一個係啱，邊個先係錯咁樣樣咯。咁如果我哋又唔包容人，又唔接納人，又冇耐性，跟住又成日都論斷人，我哋有機會會出咗啲咩事呢？各位同學仔有冇聽過咩叫禍從口出呢？嗱，咁輕則咧，你講咗啲唔係好好聽嘅説話啦，或者去 judge 人哋啦，咁啊輕則咧就叫做不守秩序啦咁樣。咁而重則咧有機會咧就係有欺負同學嘅情況，或者行為不檢。我相信唔止我哋老師唔想見到，你自己本身應該都唔想有出現呢個情況喺你身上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咁所以咧都希望同學仔咧係可以做一個有同理心嘅人啦。其實最後聖經咧裡面都有講論斷呢個課題嘅喎。咁喺馬太福音7章1至5節，耶穌咧就咁樣教我哋啦：你哋不要論斷人，免得你們被論斷。因為你怎樣論斷人，也必怎樣被論斷。你們用什麼量器量給人，也必用什麼量器量給你們。為什麼看見你弟兄眼中有刺，卻不想自己眼中有梁木呢？你自己眼中有梁木，怎能對你弟兄說，容我去掉你眼中的刺呢？你這假冒為善的人，先去掉自己眼中的梁木，然後才能看得清楚，去掉你弟兄眼中的刺。呢個咧，耶穌喺馬太福音7章1至5節嗰度咧，係咁樣去教我哋，先咧去將自己有嘅不足去改善，亦都去除掉，然之後先至去幫助你嘅弟兄嘅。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有同理心嘅表現嚟嘅。咁咧，我哋今日關於同理心同埋紀律嘅關係咧，咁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啦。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